嗱，咁平日咧就有粉絲啊，佢會私信問我啦，興臣手頭預算差唔多嘅情況下，究竟啊係買坦洲啊，定係話係買珠海好啊？嗱，咁講句真心話啦嚇，我覺得大家一開始咧嗰個比較嘅思路咧係已經行偏咗嘅。嗱，坦洲咧佢從來都唔係話攞嚟同成個珠海去硬碰硬咁比較嘅，而係咧係要拆分開嚟，我哋同珠海咧具體嘅一個板塊去逐樣咁分界。咁始終手頭咧揸住100萬同揸住200萬呢個買樓嘅一個底層邏輯，完全咧係兩回事嚟嘅嚇。好，咁我哋先講翻南灣啦嚇。咁呢幾年咧，南灣確實係好火佢嘅升值快啦，配套成熟啦，係咪？當中佢一個華發商都同埋一個南灣嘅商圈都喺度嘅。咁我哋話去翻香洲啊、橫琴啊。包括金灣啊，咁呢啲都好方便嘅一個地段嚇，咁絕對咧係熱門嘅首選啦，係咪？但係咧講翻佢最大嘅優點咧，亦同時都變成咗佢最大一個門檻啦。南灣新樓盤普遍嘅均價咧係去到2萬幾甚至3萬幾都有嘅嚇，咁豪宅咧就更加唔使講啦。如果預算係得150萬左右嘅，咁喺南灣咧真係好難可以揀到啱心水。同樣嘅預算啦，喺十字門都只能夠係可以買到一個入門級嘅2房呢種房源嘅啫。咁但係如果你將呢個目光轉向翻坦洲，就好似我哋嘅佳極康城呢啲咁嘅大社區同樣講緊係150萬，咁可以已經輕輕鬆鬆係買到一個大3房嘅而且咧仲有一個標誌嘅大露台大園林精裝修呢啲全部都俾到你嘅。咁呢個居住嘅體驗感咧直接就拉滿晒啦，係咪先？好嗱，咁好多人咧覺得坦洲遠，其實你自己打開個地圖去度一度，坦洲去南屏、華發商都、十字門嘅呢啲通勤時間，同珠海好多地塊去比較咧，其實差距真係唔係好大嘅啫。咁可以話150萬左右嘅預算，係坦洲就真係呢個南灣最完美嘅平替啦。好，另外我哋再睇翻橫琴啦，橫琴佢絕對係珠海嘅天花板嚟嘅，政策、產業定位都係頂配。咁但係買之前咧，你就要先問下自己，我究竟咧係買樓點解係買政策先？如果你日日要去過關翻澳門嘅，或者係做金融嘅商貿，橫琴咧絕對係冇得彈。咁出門咧就係蓮花口岸。但係如果你打算係退休養老或者係嗰個港澳家庭週末翻嚟內地度度個假嘅啫，求嘅只係一個生活嘅舒服橫琴嘅樓價高，消費貴，真係未必啱你嘅。咁反觀坦洲啦，離口岸一樣咁近，樓下就係街市茶樓充滿晒呢啲人間嘅煙火氣嘅。咁生活嘅成本仲要低呢啲咧先至係我哋柴米油鹽嘅便利嘛先係我哋老百姓日日都用得着嘅嘢，係咪我哋再講講珠海西區啦好多人咧會覺得同樣預算，不如就買金灣斗門咁始終都係講緊珠海戶口嘛。咁但係如果你經常要翻去港澳，咁西區嘅一個通勤時間咧，絕對真係會搞到你頭都大坦洲更貼近呢個珠海主城區嘅一個通關口，咁出門咧就可以係無縫接入呢個核心嘅生活圈。而且坦洲發展咗近呢20幾年咧，佢嘅大型社區商業街市同埋公園一早已經係成晒型噶啦。去華發商都三寶甚至比去西區仲加方便最後啦，就講翻我哋呢個高新區嘅唐家。咁如果你係喺呢個軟件園或者係港灣1號翻工住附近咧，就梗係好啦，係咪先？咁離公司近咧就係黃道。咁但係如果係退休養老我就唔係太推薦啦，因為講緊咧呢個高新區嘅定位係產業嘅新城，企業多、寫字樓多，節奏好快嘅。咁缺乏咗嗰種安逸嘅一個居住氛圍嘛。同埋坦洲咧，佢反而係更加純粹大型嘅成熟社區，嘆茶、散步、買餸社區嘅商業咧係一步到位嘅，咁更加適合我哋長居去過日子。咁所以咧，我哋總結下預算如果係150萬呢個價位左右咧，我強烈咧係建議優先考慮坦洲嘅。同樣嘅價錢喺度咧可以買到更大、更舒服而且係一個更成熟嘅社區，用一個更低嘅總價去享受幾乎係一模一樣嘅一個生活圈。買樓唔係淨係睇地段嘅，唔係睇名氣嘅，關鍵咧係要睇你自己想要乜嘢
啊？係想要一個身份嘅標籤啊，定抑或係追求一個極致嘅性價比啊？係想要一個政策光環啦，定抑或係想要每日都係咁舒服自在嘅？嗱，咁如果咧你仲係喺坦洲同埋珠海片區之間喺度猶豫緊嘅，咁隨時 PM 我將你嘅預算同埋需求話俾我知，我幫你咧逐樣去拆解，睇下邊個區域先係最啱你嘅心水。